好似個骨一樣好硬。有幾多日啦？呢個隔咗個禮拜。呢個就都係腫脹啦，嗬。但係就感覺冇之前咁實喎，咁硬。之前就硬啲嘅。最近又軟翻啲，有時食咗啲嘢咧會令到佢痛啲咯。好，咁我哋去做一個治療啦嚇。即係呢個係腱鞘囊腫，好多人都有。腫起嗰陣時候咧，你唔處理佢，佢唔會消失，但係佢時間耐咗咧，佢個表層會越嚟越硬，甚至硬到好似個骨一樣好硬。佢本身係一個腱鞘囊腫，左手腕。我哋睇落去佢好似凸咗出嚟㗎嘛，其實佢嗰個係一個囊腫嚟嘅。但係最主要嚟講，我哋治療嚟講，中醫治療都係針灸加埋艾灸之後咧，我哋將嗰個囊腫咧用手法將佢逼爆，一般嚟講都可以起到個治療嘅效果。都唔係㗎，因為呢個小姐。佢係比較特別啲，因為佢教書即係經常要用手剪嗰個圖嘅，即係教幼稚園嗰啲啊，即係佢用得多，反覆用得多，所以佢容易反覆嗰個發作。喺正常情況之下，我哋經常治療嘅話咧，好多時候都係2-3次可以搞得掂嘅。關注我，健康知多啲。